堅持咗幾十年，用竹升嚟壓麵，都係想嗰啲客人食得開心。我叫肥仔文，所以我攞我間鋪都叫肥仔文啦。咁嚟澳門都30幾年，初嚟澳門咧，入咗間麵店嗰度做打雜。老闆咧知道我咁勤力，咁啊佢都教咗我。後嚟就去咗筷子基嗰邊就開咗間車仔檔，經營咗6、7年之後，跟住就去氹仔開咗第一間嘅肥仔文咯。當時係1999年開嘅。嗱，水蟹咧每日咧都係要用新鮮生猛嘅。用水蟹加上埋我哋嗰個用明火煲出嚟個粥底，嗰個效果出嚟就好靚啦。我哋而家主打咧都係水蟹粥啦、椒鹽狗肚啦、椒鹽粟米啦。我哋嗰個雜燴炒麵啦，同埋我哋蝦子雲吞撈啦。我哋咧就始終用心嚟做啦，對得住嚟幫襯我哋嘅客人啦。